各位朋友你好啊，今日咧我就嚟到 Woodside，一陣咧就會睇一間樓嘅。咁呢個樓盤嘅位置咧就好近地鐵站嘅，距離嗰度行過去咧大概5分鐘就到噶啦。咁一落地鐵站咧，附近有好多唔同嘅商鋪啦，咁亦都好方便到大家生活所需嘅。咁雖然話喺地鐵站附近啦，咁其實都好多民居㗎。咁沿路咧，除咗唔同嘅店鋪之外咧，你會發現咧其實好闊㗎呢度。可能唔使5分鐘時間咧，我哋差唔多已經到嗰個門口㗎啦。咁好快咧就會見到咧出邊嘅外貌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到時嚟睇我呢個網頁啦。咁過嚟參觀下呢一個單位。後咧就係我哋今個禮拜會做開放嘅地方啦。咁希望咧我都好快會見到大家。